Hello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整冬菇貢丸。首先買一盒500g 嘅免治豬肉，倒出嚟之後就落調味料咯，6g 鹽，1g 胡椒粉，5g 麻油，25g 粟粉，仲有10g 生抽，8g 泡打粉，冬菇水或者水50ml， 落完之後就擺落廚師機，首先用低速攪半分鐘，再用高速攪1分鐘，跟住推返啲豬肉去中間，用高速攪多1分鐘，冬菇6隻，提早浸軟咗先，跟住揸乾啲水，再切成細細粒。如果你鍾意多冬菇，你可以自己加多2隻㗎。跟住將啲冬菇倒落啲豬肉度，跟住攪多半分鐘。多謝你哋睇我哋條片啊！如果你哋鍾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包好保鮮紙，就擺落雪櫃雪1個鐘。煲一煲水，水滾之後就轉小火，用手將啲肉擠個波出嚟，個面要鋪平滑啲啊，同埋擠走啲氣孔，跟住用匙羹刮出嚟，放入熱水入邊，啲水唔使滾起㗎，浸6分鐘到啦，見到冇紅又浮起就 OK 㗎啦，跟住倒出嚟。隔走啲水，再倒落冰水入邊，好夠彈，又夠實淨。降咗溫之後，就隔走啲水，擺落密實袋度。呢個份量有27粒。推平咗啲丸，先好擺入冰櫃啊！要食嘅時候煮5分鐘就食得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